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有一個新聞就話有個男性咧就俾人呃咗48萬嘅。咁其實一個男性喺澳門俾人呃48萬咧，喺我嘅認知已經係算高噶啦。老實講，咁個故事係乜嘢咧？咁佢就話佢自己想去借錢，咁有個借貸平台就同佢講，喂，可以借3萬蚊俾佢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啊好戇居嘅，佢要佢首先匯款5000蚊俾個借貸平台5000蚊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先至再借翻3萬蚊俾佢。即係成件事係唔合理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會有人會信呢啲嘢啦嚇。即係成件事對於我嚟講，我係覺得唔合乎邏輯嘅。咁但係我明嘅，即係當你一個人可能佢覺得佢自己真係好等錢使嘅情況下邊咧，咁佢乜都想試下，咁係可以理解嘅。咁但係其實最唔可以理解就係佢最終係可以向佢啲親朋戚友係借到48萬啊嚇。咁即係佢係一個唔相信佢啲親朋戚友會借錢俾佢，咁佢寧願去相信第三方唔知頭唔知道唔合規格嘅信貸公司，肯定唔係銀行嚟㗎啦。咁呢啲地方借3萬蚊俾佢，但係佢自己居然又願意去匯5000蚊俾人哋。咁當中嘅過程，人哋就同佢講，如果你想借到更多嘅錢，咁你就要匯更多嘅錢俾佢。咁唔知點解佢就會戇居居咁不斷匯錢俾佢啦。咁但係喺我嘅記憶入邊啊，咁女性咧喺澳門咧係容易過俾男性俾人呃嘅，甚至咧佢哋嘅金額咧係好龐大嘅喎，閒閒地都講緊200萬以上啦。即係好多人俾人呃咗226萬啊、300萬啊、350萬啊，甚至之前有個高管係俾人呃咗2800萬嘅。咁但係嗱，你去 Google 嗰度，你揾男性澳門男性俾人呃咧，我就見到10萬蚊、1萬蚊，或者係男性去呃翻人哋。嗱，咁我唔係話想表達話女性係比男性蠢，亦都唔係話男性反而係呃女性嗰個。我唔係想表達呢個意思，我反而係想表達，哇！澳門嘅女性係真係好有錢，好多時候咧。佢哋閒閒地就坐擁幾百萬嘅，真係。咁當然唔係講緊澳門全部係女性啦，係講緊個比例嚟講係會比男性揾錢揾大錢係會易啲嘅。咁喺澳門過去咁多年咧，咁女性作為一個服務性行業係有優勢嘅角色啦。咁事實上咧，好多女性亦都揾到唔少錢嘅。咁當然被詐騙嘅嗰一啲人咧，通常並唔係本地人多嘅，反而係一啲大學生啊、內地大學生啊，咁呢啲係更加多俾人呃嘅。但係好難理解㗎，明知佢哋屋企人明知可能佢個女唔係太聰明，或者唔知點解，但係反而佢哋願意將啲錢咧係留俾女性，係唔會願意將錢留俾男性嘅。咁而家呢一個係一個社會嘅現象啦，我會覺得係喺而家呢個社會屢試不爽嘅情況下邊咧，咁啲女性咧亦都擁有唔少嘅資產同現金咧，咁就成為咗呢啲詐騙集團嘅針對嘅對象啦。咁詐騙嘅類型亦都好多元化嘅，有情感上邊啦，情騙啦，亦都有一啲咩公檢法啊、快遞。咁詐騙集團咧就會根據唔同人佢攞到嘅唔同嘅一啲信息咧，咁佢就會制定翻點樣去詐騙你嘅。但係詐騙咧其實圍繞住都係一個核心嘅啫，就係太過自信、太過相信自己，唔願意同人哋溝通。其實任何一個詐騙最終點解可以發生，都係因為佢對自己太自信啦。有時候明明嗰樣嘢，如果你去揾一個人去問一問，然之後其實好有可能嗰條友第一個時間同你講，喂，係咪詐騙嚟㗎？咁你淨係諗多一層，你就會覺得係有可能係詐騙喎，係咪先？無論你係問你嘅朋友又好，你屋企人又好，其實你只要問多一句咧，你俾人呃嘅概率就基本上就由100%突然之間會跌到去接近0㗎啦。咁被詐騙嘅人咧，通常都係有一個共同嘅特徵咧，就係
俾人呃嘅時候咧，就唔願意向外界求助嘅。咁但係咧，俾人呃咗之後咧，就不斷去問外界點算好，點算好。咁其實佢哋都係有呢個共同特徵嘅。咁亦都反映到現時嘅社會啦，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咧，中間係有層隔膜嘅。咁嗱，點解講係有層隔膜而唔係話係差咧？因為嗱，你可以睇得出，其實人同人之間都係互相信任同埋關心嘅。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嗰個男性，即係俾人呃咗錢之後咧，係佢啲親朋戚友係願意借48萬俾佢嘅。佢原本係諗住借3萬蚊嘅啫喎。咁但係佢最終發現，原來佢啲親朋戚友係願意借48萬俾佢嘅。咁如果佢一開波就同佢啲親朋戚友借，咁就唔需要俾人呃咁多錢啦，係咪先？咁一開始你捅破咗嗰一層隔膜，咁其實就可以解決好多問題啦。咁所以現時而家呢個社會嘅問題咧，就係人同人之間咧個信任感唔夠啊，同埋個親情嗰個即係硬係好似隔咗一層嘢喺度咁啊。所以如何要防止詐騙咧？並唔係你意識到呢個係一個詐騙啊，反而係更加你應該去諗清楚，你嘅人際關係係咪出現咗啲問題咧？即係你應該識翻多啲朋友。咁當然未必係你好親密嘅朋友嚟嘅，你可以網上面識一啲朋友都 OK 嘅，即係比較理智少少嘅網友啦。即係例如你可以入我哋嘅群組，我哋嘅 TG 群。咁其實咧就有好多反詐專家喺度噶啦。咁呢一 send 條 message 出嚟，嗰啲人即刻會同佢講：喂，大佬，擺明係詐騙嚟噶啦！諗其實如果你願意去接觸更加多嘅人啦、社交啦，去願意去問多一句，其實你就唔會跌落呢一個詐騙嘅陷阱噶啦。即係如果你覺得你屋企人係會做衰嘢，咁你係應該要信任你屋企人去問佢哋係咪真係有做，而唔係自己諗住可以解決問題，點知到最後俾人解決嗰個係你自己。咁當然啦，我都係好羨慕啦，即係點解嗰啲女性可以閒閒地有幾百萬現金啦，可以俾人呃啦，即係呢啲係匪夷所思嘅，成件事係覺得。特別係嗰啲咩女大學生有350萬啊，哇！真係呢啲咧，真係誇張到冇辦法去想像嘅。即係你一個大學生咩都未做，係咪先？佢就已經有350萬。詐騙集團即係嘥咁多口水，就為咗呃佢350萬。咁你不如直接去情騙佢，真係做佢女婿算啦。老實講，你即係殺雞取卵，賺咗350萬咁雞水錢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少。即係如果你相比起嗰個一個女大學生有350萬，咁你可以想像到佢屋企嘅人究竟有幾多錢啦。咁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點樣可以警惕到呢啲騙局啊、騙案咧，係好重要嘅。咁但係嗱，我始終相信你只要問多一句你身邊嘅朋友，咁基本上你俾人呃嘅概率咧，真係就已經好低㗎啦。做人真係切忌過分自信啊！咁今次講到呢度先啦，有乜嘢就下邊留言討論啦。咁如果你鍾意呢個頻道，你就可以訂閱下啦。然之後你都可以入我哋嘅 TG 群組啦。拜拜。